我就嚟講下咧，今日即係點樣安裝個 VMware 喺部電腦度啦。咁 VMware 其實係咩嚟嘅？其實佢係一個虛擬機軟件嘅。咁首先第一步並唔係安裝喎。首先咧，你就喺你一係就去鍵盤度撳 Ctrl 加 Shift 加 ESC 撳落去，然之後咧就會開個任務管理員嘅，或者咧你喺個下邊嗰條工作列嗰度右 click， 然之後就見到有個工作列任務管理員，然之後撳落去，然之後咧下一步咧就下一步咧喺側邊呢度你會見到有一個類似心電圖咁嘅嘢嘅，然之後咧撳落去，佢就會寫住佢就會有好多關於你電腦配置啦，咁你撳 CPU， 然之後你要睇啦，咁佢呢度咧就會有寫住一個模擬啦，咁你要睇啦，咁係咪寫住已啟用呢？定係已停止？咁如果佢寫住已啟用嘅話呢，咁就證明你部電腦係虛擬化啦。但係如果佢寫住已停止嗰啲呢，咁你就需要進入 BIOS 去更改呢個設定啦。咁點樣進入 BIOS 其實好簡單嘅，你係開機嗰陣時封殼撳 delete。咁呢個我就唔詳細教，我諗可能睇下下一部影片教啦。咁如果係已啟用嘅話，咁你咩都唔使做啦，你只需要下載虛擬機就可以啦。咁第一步，複製呢條 link， 呢條 link。好，咁複製咗啦，我又打開一個瀏覽器啦，咩瀏覽器都得嘅。然之後呢，我哋貼上進入，嗱你下就會進入呢度啦。咁我哋呢，就喺呢度撳，見到呢度寫住第一個寫住 VMware 26H1嘅呢個撳落去，然之後碌到最底，碌到最底呢度見唔見到？然之後我哋撳第一個，等佢撈啊，佢撈緊。好啦，然之後咧，佢應該係會啱啦。到我呢部咧就啱啦。然之後我哋咧係 Windows 系統，因為我而家呢個係 Windows 系統嚟嘅。咁你可以 download 兩個版本，第一個版本就係17 Pro， 即係17 for Windows。咁呢個就係舊版啦。但係而家已經出到 26H1 噶啦。咁你可以使用 26H1 或者係17嗰個都冇問題嘅。咁我就示範係用 26H1。我哋撳落去，然之後咧呢度咧佢就有個 download 嘅。我哋撳落去，好啦，然之後就會成功 download 啦。但係因為咧我已經 download 咗啦，然之後咧佢就有一個佢唔喺桌面嘅，應該係下載嗰度嘅。咁咧，你只需要雙 click 佢，然之後咧，佢就會問你可唔可以變更你嘅裝置，然之後你撳可以就可以啦。因為我之前已經 download 咗，點解我個桌面咧會有一個 VMware 呢個嘅？咁因為我已經 download 咗，我就唔再示範啦。好啦，咁我哋入到去之後咧，雙 click 佢。嗱，你哋啱啱開始咧係唔會有隔離我呢堆嘢噶。第一步我哋撳呢度，然之後咧你就選用你要嘅 ISO 檔案。咁乜嘢係 ISO？ 我等陣講。咁我就當呢個 Windows 11係 ISO， 我就當呢個係 ISO 啦。我當佢好，咁呢個就嚟打 password 啦。咁呢個 password 一定係要8個位嘅，咁我就試下1、2、3、4、5、6、7、8啦。match 打咗。OK， 然之後佢個容量咧，你可以自己 set， 我就 set 64GB 俾佢啦。咁咧就會自動運行呢個虛擬機啦。咁呢個虛擬機咧，我就唔再做更加多嘅示範啦。咁你安裝咗之後咧，佢就會要你做啲，佢就要你安裝呢個系統，即係因為你入到去唔係直接進入系統，都要你安裝噶嘛。好啦，咁安裝完正常就會進入系統啦。咁我哋而家就嚟講下乜嘢係 ISO 檔案啦。咁 ISO 檔案其實佢係一個系統嘅一個
檔案嚟嘅。咁咧，我哋要去邊度 download 咧？嗱，首先如果你係要用 Windows 11，即係你要模擬 Windows 11嘅話咧，好簡單，你喺呢度打。呢度打 Windows 11，然之後後邊咧打個 ISO， 呢個 ISO 係最重要，你一定要打。然之後咧嚇，因為Windows 11而家仲繼續支援，未停止支援啊嘛，我哋咧就嚟撳呢度，然之後一個寫住下載 Windows 11撳落去，佢就會彈到嚟呢度啦。我哋碌落去，然之後咧我哋揀呢度呢個，我哋咧。就咁立即下載，然之後你就揀你要嘅語言，即係你個系統咧咪有你要嘅語言，咁就揀繁體中文啦。然之後咁確認，好啦，咁呢個就會有一個下載連結啦。咁係有24小時鎖，我唔可以就咁 post， 我唔可以就咁 post 佢嘅嗰個連結出嚟。你哋直接撳落去就下載，因為如果 post 個連結咧，咁應該你哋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呢，個連結已經失咗效啦，即係你哋已經撳落去冇反應啦。我哋就撳呢個，佢就會下載啦。咁我就唔再下載，因為我已經下載咗啦。好啦，咁下載完之後就好似我啱啱補習咁。但係呢，如果你唔想要 Windows 11，就假設我哋試下。Windows 10啦，然之後咁其實咧你係會見到咧 load 緊，你係會見到咧，佢雖然呢個網站咁樣寫啦，但係你撳入去咧，其實咧佢係冇得再下載呢個 ISO 檔案啦。佢已經冇，咁應該要點算呢？第一步，撳落去。其實佢係有一個方法嘅，撳錯啫。我哋咧就撳 F12，OK， F12。咁我哋咧就喺呢度見到有一個手機同電腦咁嘅標誌啦。我哋撳落去，見到佢咧應該就會變咗手機版嘅，即係就變咗咁啦。冇啊，其實都冇啦，已經。冇落去已經越冇下載，之前係咁嘅話咧係可以下載嘅，但係而家係應該冇咗咯，即係佢應該冇咗呢個啦，咁冇辦法啦。咁係點算咧？我哋一係咧就係 Internet Archive 單，一係咧就係 GitHub 都得嘅。GitHub 單都冇問題嘅，咁 GitHub 其實包含咗好多，就例如 Windows 7、Windows XP， 其實好多嘅話咧，佢都係有嘅。好啦，咁今日嘅教學就差唔多嚟到呢度。咁大家如果中意我繼續講呢啲關於電腦嘅嘢咧，咁就大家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喺留言區同我講，我中意你講呢類型嘅，我中意你講呢類型嘅嘢啦。咁好，記得訂閱同埋 like。好，拜拜。